家咧，當勞眼睛嘅部分咧就經已畫好咗啦。畫好咗之後咧，咁我會教大家咧畫當勞嘅嘴巴。咁我哋一齊眼睛同眼睛之間咧畫條定位線嘅上面，我哋畫一條彎線。而家我哋開始畫緊一隻當勞嘅上嘴唇啦。然後咧，我哋就要畫一條彎線啦，大概好似個頭咁闊嘅喺呢個位置。然後我哋再咧打橫嘅定位線嘅左右兩邊嘅下面啦，貼住圓形嘅邊。左手邊呢度，我哋寫個數目字嘅2字啦，將我哋啱啱畫嗰條長嘅彎線連翻埋一齊喎。然後咧加翻個走粒鼻吸。右手邊咧就寫個英文字母嘅 S。係咁樣咧，將條畫線連翻埋一齊。要咧加翻走粒鼻吸。Distorted. Yeah, mine look distorted too. 這個另外一條。然之後咧，我哋一齊眼睛嘅邊啦，同埋呢個位置畫一個一半嘅橢形，將佢哋連翻埋一齊，做當勞嘅嘴角啦。然後我哋一齊咧喺呢個位置再畫多條彎線啦，咁睇上咧當勞嘅嘴巴咧就會更加之立體，更加之靚嘅。It looks weird. Wait, mine looks very funny. Mine is yours. Mine is the mouth. 然後我哋將咧當勞兩邊嘴角對上嘅位置畫兩條向上彎嘅曲線啦，去做佢嘅面珠燈喎。然後我哋再將第一次畫圓形嘅呢條邊咧，將眼眉同埋面珠燈咧連翻埋一齊。Looks weird. 咁而家上半橛咧，當勞個樣咧基本上就已經畫好咗啦。咁當勞見到大家好高興啊，笑到擘大咗個嘴，咁我只要寫兩個好簡單嘅英文字母 U 字下面咧，就係當勞擘大個嘴嘅樣嚟㗎啦。再寫多個一點。記得加翻條脷俾當勞啦。當勞而家成個樣就畫好咗咯噃，不過咧我哋要幫當勞呢加埋頭髮同埋頂帽先。畫頂帽之前咧，我哋一齊咧畫翻當勞嘅3條頭髮。第一條我哋會喺左手邊嘅眼眉上面啦，我哋畫一條彎線上嚟，咁樣。第二條會垂翻落嚟嘅。第三條就喺呢度啦。Mine doesn't meet. 咁之後我哋咧就會幫當勞咧畫埋頂帽，我哋由右手呢度畫條直線啦，左手邊呢度咧畫條彎線，調翻轉條直線，就好似一支咧大嘅鯊魚旗咁樣。
然後我哋嘅帽頂咧就好似一頂花生咁樣，咁我哋有一個花生嘅形狀出嚟，最頂帽嘅頂部咧咁就 OK 啦。咁記得咧幫我加埋條絲帶啦。咁樣啦，我而家成隻嘅湯德咧就經已畫好啦。畫完之後咧，記得你隻湯爐嘅側邊咧黐埋你哋個名。咁我哋今日嘅唐老鴨咧就會畫完㗎啦，好簡單啫。哇！Not bad, right? 好靚喎！